大家好，洛杉磯長灘。長灘呢個地方呢，係我哋好多華人喺度居住嚇，特別係我哋廣東人。舊金山地區裏邊呢，我哋廣東人係好多嘅所以呢，呢個地方裏邊我今日喺度講一次嚇，因為呢講過好多次啦，講過好多次嘅關於洛杉磯但係呢，我而家都係繼續再講下，繼續再講。我而家變成而家將佢放大嚟睇呢個地方，長灘呢個地方呢係咁樣嘅，因為呢成個南水係發惡嘅。發惡裏邊呢，我哋分成三個層次，最惡嘅呢係呢個部分好啦，邊個部分呢？就係呢個部分啦前邊嘅1/3係最惡嘅睇到未？而家我畫黃色圈嘅呢部分打3個叉叉。呢個地方裏邊係因為佢南邊嘅水，南水裏邊嘅話喺3元9運裏邊咧係最發惡嘅，係最唔好嘅跟住落嚟咧，上邊呢一部分咧，我哋可以咁睇喎。呢度咧又稍微我將佢畫好啲嚇，睇到未？呢度咧稍微好啲，中間呢部分呢個部分咧，我哋打個剔，但係咧都係半好半壞啦，60分到75分之間。再北上，在北邊咧，呢度離開南邊嘅水已經大部分啦，離開啦，佢就稍好啲啦。呢度咧可以打2個剔。點解咁樣咧？3個剔都做唔到㗎嚇，因為3個剔咧就係好㗎啦，上吉㗎啦。因為呢度咧南邊嘅水氣，成個太平洋嘅水咧不斷沖殺過嚟嘅，甚至從呢邊過嚟我哋睇下呢度咧一路穿過去嘅呢個水係一定到嘅，冇辦法嘅。所以咧我哋仲係要小心，大環境如是啦呢個 OK 跟住咧仲係西邊亦有水過嚟就係咁嘅情況啦。不斷特別呢度嘅水係沖得好勁㗎呢邊嘅水都有過嚟嘅。所以咁嘅情況裏邊嘅話，最緊要一定要避開嘅咧，就係前邊我講嘅呢一部分，離南水最近嘅呢部分呢度地方裏邊要點樣注意法咧？第一，你個門窗打開之後見到水面嘅話係第一惡見到南水係第一惡呢個第一點。跟住咧要零舍注意明年嘅話係因為3元9運裏邊個火最強勁嘅紅羊赤馬劫2026同埋27咧，赤馬紅羊劫裏邊要非常之小心，呢度可能大火會再繼續嚟㗎所以咧有機會咧自己調整啦假如呢個係大環境，我只能夠大環境去睇下，細環境裏邊嘅話係唔同嘅。我哋係細化到一落去到下邊啦。我哋有另外睇噶啦，睇到未？好似呢間屋裏邊咧，佢個南水更加啦，壞中更壞，就咁情況。凡係見南水嘅咧，都係發惡嘅，好犀利嘅。但呢間裏邊咧就開始好嘅嚟，唔好又嚟喎，就咁情況。呢度咧又係東水裏邊係唔錯嘅東水，但係又有東北水所以咧就要小心小心。呢度咧雖然風景優美呢度哇睇密麻麻，全部係呢度泳池都唔多噶啦唔知呢個係咪泳池啦？我哋打開睇睇，都唔係泳池嚟嘅。OK， 好啦。依家咧，我哋對長灘呢部分裏邊咧，我哋就講到呢度。我係紐約風水哥我喺紐約地標希望咧大家有玄學上面嘅問題，隨時約甚至乎可以上門嘅喎。多謝大家。